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Skybird Studio 啊！我哋今日嚟玩嘅呢就係一個小軍逃脫地圖嚟嘅。睇下先，就呢個小軍逃脫無劇情逃脫。咁入去啦。好啦。冇劇情我哋應該點玩？咁唔緊要，我哋應該玩啦。有張床喺度。而且佢哋天光龍神下睇有冇先？有啦。咁我哋而家個補充説明話遊戲規則先睇遊戲規則啦。規則請調和平黃色亮度50至81要10方請情況調整，請勿破壞方法讓無除外。杉木材為放置機關用，機關放置後請勿開 TMI、AI 等作弊模組。有跑步跑行簡單，請放輕靈活。跑步旁會放火焰抗性嘅水，有時得過不過要阻止。我哋就睇個補充說明啦。補充說明有本時嘅意思睡覺否則人不亂飄就不關毒瓶的事。書桌是毒瓶的代表，因為毒瓶有一本觀看書，所以大多作品都會有書桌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應該就喺呢度。我哋因為要拍片啦，我哋就明諗啦，睇支書。有啦，有緊嘅話會叫科級嘅拍上，佢整科級嘅拍子嘅。其實我早就知道啦，有咁多魚，而家應該去邊啦？太勁啦！恭喜獲得黃金劍1把，又要暗。天啊！有啦，我唔覺咯。應該去邊度啊？我冇控制光喎，我飛嗰度打佢，失真咗喎。下邊揾到啦。好，好似有啲亂喎。應該去邊度啊？去做咩啊？而家玩迷宮。呢度鑽石同埋題目7×9=2。時加 Y 加問號嚇，唔答都得啦，係咪啊？應該可以。唔係我要答喎。0、1、2、3、4、6、7喎。懶得計啦，冇時間。乜嘢啊？你做咩啊？咩事啊？哇！此處可以開 TMI 或 AI 調整成反水渠，火焰抗性嘅水在差5公升以上才可以使用。物品可以暫時放在另一
邊會成日冇興趣。好啦，將所有書啊咩全部放晒喺度啦。睇下防控本身會用下先啦，因為我冇上次更新完之後唔記得咗下載翻。好啦，咁就瞓翻覺先啦。瞓唔覺我哋仲繼續編整一個牌圖。好，係，開，好難咩？其實真係。火焰抗性嗰啲又攞埋啦。竟然唔記得咗攞，跳翻過去。好啦，竟然唔記得咗攞，可唔可以游過去？我卡咗5分鐘啦，大哥。有咩意義啊？哇！玩嘢翻嚟嘅，應該唔一樣嘅嗬。過關啊？出去喎。冇喎。Rose 冇喎。Diamond 有啊。Eyes of Eden 冇喎，都冇喎。我嚟揸。其實呢個地圖都做得幾好嘅，睇上去開放啦我哋。好啦，咁就希望大家支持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嘅影片咧，可以喺左上角有個訂閱掣，可以按翻落去啦。同埋如果中意我嘅影片，可以喺左下角按翻一個喜歡嘅按鈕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如果有圖貼或者其他宣傳，我哋再見啦。各位朋友，拜拜。